而家喺歐洲咧，我哋主要嘅客戶係咩人咧？主要就係髮廊啦、美容院啦，同埋好多 SPA 嘅。咁黑森林咧，佢有一個小嘅小鎮咧，叫 Baden-Baden。咁就係喺歐洲一個非常之出名嘅 SPA city 嚟。咁咧，其實嗰度好多人每年咧就去嗰度度假啦，去做 SPA 啦。咁入邊咧有好多 SPA 咧，其實都係用到我哋啲產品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我哋點解又會有茶飲啦，陣間又有按摩油啦咁。咁但係香港咧，我哋亞洲基本上都類似啦，但係我哋更大程度亦都將佢帶到去零售嘅渠道啦。咁令到多啲人可以接觸到呢啲專業嘅產品，因為咧專業嘅產品咧通常嗰個功效咧就會比較 specific 啲嘅，即係集中啲喺某一個點嚇。咁喺香港咧，其實好多人客咧都中意功效強啲嘅產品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好多時會直接同啲消費者接觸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會拍好多片啦，去講解啲產品點樣用啦。譬如我去到歐洲上堂嘅時候，咁我聽嗰啲嘢咧點樣將佢慢慢傳遞翻俾我哋啲用家啦。喺屋企咧點樣最簡單，又用得啱，又用得好，又可以針對你嘅問題去揀最啱嘅產品。